你中意聽音樂啊？我嚟啊！我叫阿樂啊。喂，嗨，你平時都係咁樣跳舞啊？係啊，你要唔要學下？好啊，嚟一齊咯！啊，好嘅啦。好啊！哦，個表情都係做埋。啊，你冇表情咪唔啱音樂咯。好，係啦。啊，你好攰啊！喂，你平時都係咁樣跳啊，跳得咁好玩嘅？梗係啦，日日都跳㗎，幾好玩啊！喂，不如我哋揾咪約埋一齊跳咯。好啊，你得閒就一齊跳咯，我日日都得閒，你要揾我玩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根據殘疾人士24條，阿樂可以享有正常人一樣嘅教育，從而發揮佢自己嘅才華同埋結識到朋友。想問下，有功課唔係好識到，呢個自然教你有冇教我打？我呢個福成咧咁樣，嗱你啊，係咪有個字出咗嚟啊？係喎，跟住搞掂，嗱你快咧，你睇下我，你打咩大概？大概啊，就咁樣打一行字咯。哦，好咯，咁樣係啦，揀字係啦，挑啲字啊，係咪好快啊？喂打我一行就。你平時點練嘅？但係哦，我嫌啲語音輸入咧聽唔到我講嘢啊，我講一嚿嚿咧，跟住我咪上網學速成咯，咁都幾方便。原來係咁簡單嘅。係啊，不如你俾電話我，跟住我自己學下佢。好啊，你俾你電話我啊。好啊。根據聯合國殘疾人權利公約第27條，殘疾人士可享有同工同酬，並且獲得合理嘅調整措施，等佢哋有平等嘅發展機會。